今年如果大家咧就想揾一部旗艦嘅電視機睇翻唔同嘅串流平台，同埋呢個電視資訊節目，又想有個內置嘅靚音響嘅話咧，呢一部 TCL 嘅 C8K 嘅65寸電視咧就正同大家實測一下啦。咁啊呢一部咧可以講話俾到一個全新嘅 QD Mini LED 視聽體驗俾我啊，究竟會係點樣樣咧？即刻同大家實試下嚟。嗱呢一部 TCL 嘅 C8K 咧用上咗全新嘅 Crystal 嘅 WHVA 面板啊，有180度嘅廣視角啊，側邊睇咧色彩鮮豔奪目啊。今代加入咗 Zero Border 嘅極窄邊框啊，電視嘅黑邊咧近乎0個 mm 啊，65寸嘅型號咧仲有3840個控光分區添，視勁黑嘅電影都可以出到一個黑位冇光暈啦，同埋對比度可以媲美 OLED 嘅效果嘅畫質啊，加埋咧新面板咧有4500 nits 嘅亮度啊，喺客廳嘅日光底下都可以清晰細緻睇得清楚噶，仲有齊呢個 Dolby Vision 啦、HDR10、HDR10 Plus Filmmaker Mode， 仲有埋 IMAX Enhance 啊。音響方面咧，今代仲係 Audio by Ben & Olufsen 嘅調音，支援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啊。而定製嘅專為新面板用嘅 TSR 嘅 AIPQ Processor 咧，將 AI 嘅畫質同埋音效咧作人性化提升添啊！今次同大家評測呢一部 TCL 嘅旗艦級 C8K 嘅呢一個 QD Mini LED 電視咧，的確俾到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體驗我啊！喺呢個畫質、音效同埋打機上邊咧嘅提升都非常顯著啊！咁如果大家想更加知道咧呢一個評測究竟個詳細會係點樣咧，記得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